今朝早臨時收到，我要出去幫手做助教。工作你養我啊！報水，你開心我就開心㗎啦。舐盡個學生優惠，覺得學識咗咧就會急。我平時嘅收工碌就係咁樣。早啲瞓啦，唔健康㗎，你真係。早晨大家，而家係12點正，係我已經好耐冇試過咁早起身。咁點解仲喺張床度？因為我想攤多陣先，係啦。咁咧，琴晚咧其實都唔係叫瞓得好好，亦都唔係好早瞓啦。雖然我收到好多觀眾嘅 DM 都係叫我早啲瞓啦咁樣。OK，but anyway，琴晚咧瞓唔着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初步完成咗3號嘅 rough cut，今日刪字幕啦，加少少嘅 effect 啦，咁就已經 OK。希望今晚嘅6點至7點呢段 period 咧係可以鋪條片，因為今朝早臨時收到，我要出去幫手做助教，咁所以咧就一陣間就同埋屋企人出去。咁之後食少少嘢，咁我就去做助教啦。咁一陣間嘅上班時間就係3點至5點，唔知 BB 玩之後呢，就翻嚟嗱嗱聲趕片啦。係今日落完水，聽日都要落水，又係連續上班的2日。本身諗住再彈多陣床，但係不行，要2至4，所以而家就要起身 get ready 啦。而家同大家執下我游水嗰個袋啦。咁執完衫啊、毛巾啊、衣物啊、防水袋之後咧，我就攞銀包啦，一定唔可以冇嘅學生證啦，因為佢個有效期係8月31號，所以我一定要舐盡個學生優惠。跟住跟住 AirPod 啦、Bluetooth 嘅呢個糖啦，仲有一定有嘅尿袋，因為我電話係食電食得超快。好想換電話啊！之後仲有頂帽，咁我個頭頂就唔會濕啦，咁就會容易洗好多嘅。佢係吉森 Luga 嘅一個袋啦，咁我就攞咗嚟做游水袋，因為佢係防水同埋都幾方便。12點32分準備出門去。甜醬 is a must，新手敏捷，多謝大家。我想講咧，你知唔知我咧最近我先同你講完就係平時咧佢係情緒都叫穩定咯，對比緊我嘅話，跟住我揾到一個係我情緒穩定過佢嘅時候，就係佢揸車嘅時候佢揸車我就係永遠情緒最穩定，因為佢會燥咯，跟住我就會唔出聲咯，所以我就係最穩定嗰個咯情緒。跟住後尾佢就話得㗎啦，保持得㗎啦。我平時嘅收工碌就係咁樣。回家食酸種蛋撻，我都未試過食聖安娜嘅，但係就食完個嘢就沖個快涼。特登揀個勁燶嘅，因為呢啲葡撻就係要燶先靚好食。有整節目啊？10分聰明啊？係。咁你今日想咩啊？會唔會拍案啊？今晚有人講㗎啦。報水。你好。Hello。係，你唔係瞓覺咩？咁早，仲有啲嘢未做完。又話今日會早瞓咗好瞓。
瞓啊！係真係好眼瞓。我琴晚我係早你起身半個鐘都冇喎嘅時候，我瞓着咗喎。即係如果我等多半個鐘咧，我就等到你起身咯。早啲瞓啦，唔健康啊！你真係。要工作嗎？不工作你養我啊？OK， 即刻唔出聲。好開心我而家咧，每一日我都會見到我個 subscribers 嘅人數，喺度慢慢一個咁樣加。咁咪好咯。係啊，我而家好開心啊。咁咪 good 咯。 good 啊！你開心我就開心㗎啦。OK。你問我會唔會即係充實咗咧？我又覺得唔會，但係我有慢慢而家係慢慢早起身咯，但係亦都係遲咗瞓咯。我同你講，我都試過做同一樣嘢，真係好辛苦，做下就冇咗意義啦。你做咩啊？ YouTube 片一個禮拜一條咯。你一個禮拜我係一日一條喎，老友。喂，大佬打機喎，仲要剪喎。唔夠 quality 嘅嘢都夾硬擺上去喎。我而家有少少唔係好知係拍啲咩咯，但係我覺得其實本身我嘅人生都已經係有啲唔係好知做緊啲乜嘢，特別係 grad 咗之後，所以而家我拍嘅話呢，嗰個心態同埋個內容就係我嗰日會做啲咩，同埋平時我係點就係點咯，即係我唔會特登去塞啲嘢落去做到我平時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咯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我唔想好夾硬嗰啲嘢，咁我都係一個正常人嚟噶嘛，咁我唔會日日都有好多多姿多彩嘅人生㗎。唔係嘅，每個人嘅睇法唔同嘅。拍 YouTube 都唔係為賺錢㗎嘛，本身即係由頭到尾我拍。賺錢啊，但係感覺上你夾硬咁樣拍，好似冇個意義啫。等於啲人 Vlogmas 都係啫，不過我係抌咗佢8月咁樣咯。2個鐘咧都係兄妹嚟嘅，好搞笑。即係第2個鐘嗰個咧，佢哋兩個係好叻嘅，佢識由自由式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小朋友就係好 active 咁。跟住去到臨尾落堂，當 around 10分鐘咁樣啦。咁我冇人放人哋早走噶嘛。咁我就話咁你哋可唔可以游靚啲？因為我係全程都喺度捉嗰啲叫咩啊？捉翻係啦，捉翻靚啲姿勢啫。小朋友一覺得學識咗咧就會急，咁唔 OK 噶嘛。咁我就話我唔要急，急咧就游得唔靚，所以我哋就要游靚先叫做好，先叫做叻。佢哋無啦啦提出要有個比賽喎，咁我就話好啦，咁我哋嚟個比賽啦，就係邊個游得靚就贏啦，好唔好咁樣？咁 which 小朋友都係想鬥嘅啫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係冇講到邊個贏嘅。講真啊，我覺得哥哥游得好靚嘅，因為我全部捉佢嗰啲手腳腳，即係佢全部都做齊晒。少少我想同你講，唔係分享咗嗰個 U 嗰個嘅。嚇！我分享埋俾你阿媽。跟住佢問我做咩？係咪請我去旅行？咁你係咪請佢去旅行啊？唔係，我分享下先。第4日嘅片啊，今日都唔係過得好多片。你要唔要幫我整啲 content 出嚟？我想瞓覺。